咁咧WhatsApp咧有個新功能咧，我想介紹俾你哋識嘅。但係我仲未介紹呢個嘅 WhatsApp 新功能之前咧，我就會介紹下咩叫做係動態相片啦。咁咧，如果你開一個相機啦，咁當你呢個就相片啦，你會見到嘅相片啦。上邊呢一度咧會有個掣嘅，喺12個 megapixel 隔離咧有個掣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動態相片啦。如果撳實佢，佢寫咗出嚟啦，就係動態相片嘅。咁呢一個我想解釋俾你聽，就係話點解動態相片好有作用咧？就係話有時譬如話你有一班人影相，其中一個人合埋咗眼嘅。咁咧可以用動態相片咧，將佢隻眼咧開翻佢，或者咧，如果你有啲咧係叫做嗰啲英文叫做 boomerang 啦，但係中文真係唔知道點樣樣啦。如果你想做嗰啲嘢嘅話咧，動態相片又可以做得到嘅。咁通常嚟講咧，我哋影一幅相咧，佢會係頭3秒咧影埋嗰一 part 嘅，所以變咗一條好細嘅短片嘅。我哋一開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個叫做動態相片啦。OK， 咁咪喐，見唔見到？咁你就之後就停咗啦。喺度上邊呢一度，你會見到咧有幾個功能，因為你係動態相片啊嘛。咁佢變咗咧可以做慢動作啦，可以做一個嘅呢個真係英文中文真係唔知叫咩啦，即係一個 boomerang，即係向前向後咁樣嘅。咁咧就之後咧就同埋，如果你真係有啲係人嘅話，而且唔小心係黑埋咗眼嘅話咧，你咁樣拉上去，佢都可以幫你揀一個唔同嘅塊面嘅。OK， 咁呢個就叫動態相片啦。如果你開呢個 WhatsApp，有個新功能就係話咧，如果你係 share 呢一幅相嘅話，你會見到而家咧佢動態相片咧都可以 send 出去啦。而家咧唔係齋 send 個相啦，而家咧係 send 成個嘅動態相片咧 send 埋出去嘅。你會見到咧佢係寫住係765個 KB 啦，連埋 send 啦，咁即係變咗咧佢係當一個影片咧去 send 出去嘅。咁你一 send 出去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上邊呢個 corner 位咧會有個 play 字嘅，即係你係可以播呢條片嘅。咁咧你撳一撳呢個掣之後，咁咧佢就會播一條3秒嘅片啦。見唔見到一條3秒嘅片嘅 ？OK， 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三星嘅全新功能咧，一個 WhatsApp 嘅全新功能咧，你要注意啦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每次有新短片嘅話咧，你第一時間通知嘅。所以今日咧，你學到啲乜嘢咧？學到咧點解要用一個叫做咧動態相片嘅？如果你萬一真係有成班人嘅話咧，最好就開一開佢先，因為有可能咧其中一個人咧會合埋咗眼，你都唔知道嘅。OK，咁下一集就見到你啦，拜拜。